灰色切片壯烈街頭的風，言行言談旁人沒法懂，唯在漆黑漸中令明我天空。I can't break away. I can't break away. 知不知我是惡夢，從無受開，愛發泄不愛被擋。佢哋幾點鐘街頭狂怒叫，要踢穿玻璃樽與規則的空洞。I can break away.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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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can break away. Yeah. 似剃刀的刀鋒 I can break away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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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can break away. Yeah, yeah, yeah. 邊啲朋友咧？仲有你哋嗰邊啲朋友啲啊！
嘅時候，容許我用幾分鐘嘅時間介紹我台上面所有嘅工作人員。佢哋當然就係音樂同埋和音部分。每一個演唱會，無論係乜嘢嘅演唱會，除咗歌聲要唱得好之外，音樂亦都係非常重要。所以我希望大家，當我講佢哋嘅名嘅時候，從俾一樣好似俾我咁好嘅掌聲俾佢哋。首先我要介紹嘅就係 Bass Guitarist We have Woody。即係敲擊樂部分，我哋有兩位朋友，你唔好見嗰位瘦骨如柴，但係佢打親鼓下下都應嘅，佢就係菲律賓鼓王 Nick。冇錯，菲律賓嘅朋友喺音樂上邊嘅造詣非常高，但係我哋香港幫都唔輸蝕嘅。呢度有位自己友，佢個樣好似齊秦，但係佢打鼓一定好過齊秦，佢就係我哋香港幫嘅偉仔。有位朋友通常咧都唔會喺紅磡體育館裏邊出現，理由就係因為佢成日都匿埋喺錄音室入邊。但係今次因為我呢個演唱會裏邊有好多啲怪聲怪氣，全部都係佢幫我做出嚟，所以喺呢度我請到嘅係大名鼎鼎嘅混音師 David Lee。OK， 而家呢度有兩位就係香港嘅首席吉他手，肥啲嗰位亦都係菲律賓嚟嘅朋友。佢就係菲律賓嘅吉他好手 Joey。如果大家有留意香港樂壇嘅話，亦都會留意到嘅就係香港樂隊嘅話，呢位朋友我諗都唔需要點介紹，因為佢就係 Blue Jeans 嘅成員之一，小飛俠蘇德華。吹色士風呢樣嘢咧唔係講玩嘅，一定要中氣好足同埋識運用嗰道氣，所以每一晚我都會喺呢度同大家講，對住呢位朋友我話 I want your sax, I need your sax, saxophone player Phil。 兩位朋友，佢哋就係鍵琴嘅好手，一位就係香港幫，一位就係菲律賓幫。先介紹我哋自己友先，呢個樣肥嘟嘟嗰個，但係佢手指非常咁靈活，佢個名就係叫做阿包。The second synthesizer player we have Mr. Ruel from Philippines。音樂部門嘅朋友差唔多介紹晒，喺呢度要介紹嘅咧就係6位和音嘅成員。每一次我演唱會，無論係喺香港或者外埠，都會請到佢哋6位同我一齊助陣，因為有和音先至可以聽起個主音好聽。所以喺呢度請大家用熱烈嘅掌聲幫我多謝阿希、張偉文、胡啟榮、周小君、Jackie、阿 May。俾啲聲嚟聽下先得嘛！放蕩，看着你在起波作浪。呢度音樂人士仔仔一堂，全部都係香港嘅樂壇精英。當然需要一位憑龍之手，即係話佢嘅伎倆要好過佢哋，先至可以壓得住陣腳。冇錯，今年亦都係同舊年一樣，我請到我至愛嘅音樂總監，佢就係 Chris Bobby。這深宵我沒笑，交給我惡語笑，我卻似接個票，心裏盡是藍調。他深宵直報你誓言。
為何在荒誕尋明目上刻，人們在看着你在拼搏作樂。